從燈光璀璨嘅城市仰望天空為主題，創作一件平面作品。呢條題目我哋要留意嘅地方係，我哋要從一個璀璨嘅城市仰望天空。記住，我哋唔好搞錯咗，唔好畫咗係俯瞰。仰望俾到人一種咩嘅感覺呢？會唔會帶有期望嘅意思呢？乜嘢嘅角色喺度仰望呢？燈光璀璨嘅城市究竟係乜嘢嘅城市呢？一個欣欣向榮、五光十色、繁華嘅城市啊，還是一個表面繁華而內裏腐敗嘅城市呢？係一個有活力嘅城市啊，還是一個走向衰敗嘅城市呢？我哋一定要設定好呢個城市嘅面貌，呢個城市嘅內涵，我哋先可以喺咩嘅角度去仰望呢個城市，從而對呢個城市有咩嘢嘅寄望同埋盼望呢？天空就係你對呢個城市嘅投射，一個景象嘅投射，一個清晰畫面喺裏面，還是一個朦朧而抽象嘅畫面呢？會唔會一個風雲變色、山雨欲來嘅景象呢？呢個璀璨嘅城市背後究竟隱藏咗啲咩嘢呢？呢一啲都係題目俾到我哋嘅聯想，我哋可以藉住啲聯想嚟發揮我哋想象力，創作呢一張畫作啦。